被控制嘅人生，全部都得費事。凌晨5點嘅人單，生命在計時，彷彿太多嘢冇城市嘅路上面。人走喺人前人後一套，身邊太多兩面嘅朋友仔，你哋斷金，雖然困難攬上身。兄弟部負擔比較輕，價值得3-2蚊。青春無法複製，仍然都頹爆。不如我早點睡覺，只因為音樂嘅製作並唔啱養生。我爭取個頒獎金，兼顧住世人嘅家長生。興趣比職業可能嘅程度，甚至佢諗唔到假上身。過多幾年進入社會先同要變成打將軍。被教訓掌摑嘅將人祈求個想法馬上真。我期待個春風可以令到豬都識飛，為咗澳門去激起個鬥志，唔再匿機嘅產業。過去改變唔到，日現在決定我做圈子嘅葫蘆，趁我仲未得到絕症，冇嚟精神嘅都市生活。被排斥係據我所知，屋企明明識返，但攞住份成績單，難道我呢世人係最多落啲？冇嚟精神嘅都市生活，被排斥係據我所知，跌低諗下心得，人生唔可以針咳，勇敢去失敗唔係對錯何字。